張柏芝被指違反合約，俾前經理人余玉慶同埋經理人公司入稟索償至少1276萬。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張柏芝最近同佢經理人咧有官非喎，係關於錢方面嘅喎。咁個金額都比較大，咁你可唔可以起個卦去睇下佢哋呢一單官司咧，究竟張柏芝會贏啊，定係會輸咧 ？OK 啊，冇問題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咁卦象顯示嘅話咧，佢哋係大多數會庭外和解嘅，係有一個高人係幫佢哋去調和嘅，咁達成咗某種利益嘅關係，而導致佢哋可以庭外和解，好快就冇事噶啦。咁你睇嘅八字上面睇唔睇到咧？其實佢本身個為人又係點咧？係咪外界所講嘅咁差呢個人？咁其實咧，佢嘅呢個卦象顯示啦，咁其實佢而家都係非常之暴躁嘅，成個人好敏嘅，好似個男仔性格咁樣，精神方面係出咗一啲問題嘅，係啊，可能受到好大嘅影響咯。咁睇佢八字嘅話咧，其實佢本身咧就冇呢個子女星嘅，佢咧就係好着緊錢，咁所以佢會想盡辦法去令到自己有錢，係啦，佢亦都係使咗好多方法啦，因為見佢生咗咁多小朋友，應該就係有高人指點佢嘅，係啦，因為佢一生小朋友就會有錢，佢個命格就係咁樣，一生小朋友就會有錢，係啦。咁佢之後咧嚟緊嘅2026年咧，亦都係要收拾翻佢之前留低落嚟嘅好多爛攤子，係啦，會為呢個是非官非埋單嘅，咁所以嘅話咧，啲錢可能亦都係會使咗喺啲是非官非當中，